咁都幾大挑戰嘅，因為其實我哋要即係將一個管弦樂團入邊嘅即係所有樂器帶出嚟嘅特色啦，我哋都用6件樂器濃縮咗。對於我哋即係唔同嘅樂手嚟講，都幾大挑戰。好開心啦，可以促成到呢一次嘅拍攝啦。咁今次其實咧就夥拍咗我哋唔同嘅 parties 啦，希望咧就可以透過用唔同嘅角度、唔同嘅方式、唔同嘅媒介咧去做一啲新嘅嘗試。其實個故事好簡單嘅，呢個音樂咧就係講即係個 character 嘅戰爭啦。Fire Battle 就係同一啲嘅邪惡嘅人係，咁嗰個係一個好似啲古後女王嗰啲咁樣樣嘅邪惡女王咁樣打係。我哋會諗翻有啲咩嘢係顯示到佢嘅軍階，或者係佢一個軍隊嘅狀態咧。咁我哋就會諗咗係用一啲發光嘅嘢啦。你同一個樂器就用同一啲顏色，咁即係白色、紅色或者係橙色咁樣啦。咁就佢哋自動分咗階啦。呢個樂器咧都係會喺一啲作品入邊，即係扮演一啲大炮啊，或者即係總之一啲好大型嘅武器啊。咁啊，而家打上手都係其實都個感覺都幾有呢個武器嘅感覺嘅。我叫阿恒，咁我就喺 Warner Brass 入邊咧就負責吹低音號嘅，咁就亦都係呢個樂團嘅其中一個負責人啦。我叫做李卓文，係 Warner Brass 裏面嘅小號樂手。我叫阿喐，吹 second French-horn 嘅，係負責5號第二聲部。我就叫 Jason 啊，咁我係吹second 嘅 trumpet。咁我係 Warner Brass 嘅長號手嚟嘅，係啦。咁咧我就叫歐陽，我叫 Jimmy， 咁我吹法國號啦。咁我係 Warner Brass 嘅音樂總監。咁今次其實希望可以令到我哋大眾啦，或者係同學啦，都可以認識多啲。我哋只要有設計嘅頭腦，我哋只要有一個概念，我哋有創新嘅意念，原來係可以促成到咁多不同嘅嘢咯。當時咧，我哋都未諗到咧去邊度拍啦，或者用乜嘢嘅器材啊嗰啲嘢嚟到做嘅。咁一路咁樣做嘅時候咧，就阿 Justin 又有即係幫忙咗啦，就話不如喺呢個場地啊。咁我睇過人哋都見到都幾好喎呢個位。所以其實好多嘢咧都係一路做嘅時候咧，先至係一路係繼續咁樣去發生嘅咯。幫助咗我哋好大嘅忙，我感謝佢幫手啦。咁就即係佢呢度資料都好新，同埋都好齊全，我哋需要我嘅空間啊，同埋佢啲